著名作曲家、無線電視前音樂總監顧嘉輝喺加拿大逝世，享年92歲。佢創作過2000幾首膾炙人口嘅樂曲，開創粵語流行曲嘅潮流。先同大家重溫下佢嘅音樂人生。人生終有歡喜，難免亦常有淚。香港不朽旋律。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。打開公仔箱，聽到嘅悠揚經典。為怕歌裏變咗心。一聽到呢個旋律，就知道係新聞報導嘅時間。呢啲耳熟能詳嘅樂曲，日日出自顧嘉輝嘅手筆。佢成為樂壇教父之路，起點同姐姐歌聲顧媚有關。受到佢嘅熏陶，顧嘉輝17歲開始學鋼琴。60年代以作俾姐姐唱嘅一曲《夢》，參加邵氏電影作曲比賽，開展音樂事業生涯。顧嘉輝之後去到美國深造音樂，獲邵逸夫贊助生活費同埋擔保簽證。學成返香港之後，幫電影配樂，再加入無線電視擔任音樂總監。情與義，合戲友情，值千金。是他也是你和我，同相親相愛也相爭。首首電視送飯嘅年代，觀眾追劇，顧嘉輝創作嘅主題曲，亦都開創咗粵語流行曲嘅潮流。天海闊任鳥飛，小小天地跳飛機。唔少由細聽到大嘅熟悉旋律，背後都係顧嘉輝。顧嘉輝不時為業界發聲，例如應唔應該向零售商收版權費。我哋係要利用佢播出去咧，人哋先至會引起人哋買嘅興趣。咁我認為，如果多啲人買咧，咁個收益咧就廣泛啲。情意繞心中有幾多重？曾經提到自己嘅創作靈感係由環境逼出嚟，不斷咁思考，不斷咁創作。曾經試過喺電視節目即場譜曲。你咁急要作嗰啲嘢係咁上下嘅咧？成就一首又一首嘅經典。始終有一天，這地球會合唱。顧嘉輝音樂路上嘅最佳拍檔，莫過於黃霑，一個怕醜腼腆，一個豪邁奔放，組成輝煌組合。你自己對你2000幾首作品入邊，你最中意係邊首歌？我隻歌都中意，一定揀一隻。係，我返屋企諗下先啊！我最中意嘅歌，其中之一首咧，就係《忘盡心中情》。忘盡心中情，為何愛如痴？兩位天才音樂人為香港嘅樂壇寫下輝煌一頁。顧嘉輝嘅音樂成就得到各界認同，回歸前同埋回歸後都獲頒勳章。2015年退休之後，返到加拿大生活。佢嘅音樂人生畫上咗休止符，但留低咗2000幾首作品。有人形容有華人嘅地方，就聽到顧嘉輝嘅音樂。唔可以忘記就係一班唱我啲歌嘅人，完全係因為佢哋，我啲歌先至會流行嘅啫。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報導。顧嘉輝縱橫樂壇多年，同佢合作咗多年嘅汪明荃話：佢一生為流行音樂界貢獻良多，佢嘅離世係華語樂壇嘅損失，亦都有唔少後輩感激佢嘅提攜。莫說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風也勁。隨
咗萬水千山總是情，汪明荃亦都將顧嘉輝創作嘅《勇敢的中國人》等唱到街知巷聞。佢嘅奇妙之處咧，就係佢好識得，只要個歌星唱乜嘢風格嘅歌咧，就會紅咯。佢一生咧已經係即係盡咗佢嘅所能咧，係為香港嘅樂壇咧就係寫咗咁多靚歌。咁呢啲已經係一個好大嘅一筆嘅財富留俾我哋嘅。冇顧嘉輝，今日唔會有葉麗儀，絕對唔會有葉麗儀。冇上海灘，亦都唔會有葉麗儀。所以呢個真真正正係感恩我嘅福氣。葉麗儀係參加無線歌唱比賽，獲顧嘉輝賞識入行。當年我係好多嘢都唔識嘅，咁佢又教我用唔同嘅聲音唱唔同種類嘅歌曲，佢好有耐性去提攜啲後人嘅，我哋個個都好尊敬佢。音樂人周啟生17歲拜師顧嘉輝，形容對方就似爸爸。我跟佢頭嗰2年咧，咁我每一次我埋去彈個琴啦，彈唔到2個巴咧，佢就會話咁嘅咁樣，咁我就好面懵咁要企翻起身啦，跟住佢自己彈翻。咁就有一日咧，無端端有一隻歌都幾難彈嘅，咁我彈到啦，咁佢就冇再鬧我啦。即係佢真係好惡死噶，個個都話輝哥對我好惡死嘅，好錫我。佢同我講過，佢話音樂都容易學啊，佢話做人仲難啊，細路咁樣。無線電視就對顧嘉輝離世深表惋惜同埋哀痛，讚揚顧嘉輝每首歌曲都牽動觀眾欣賞劇集嘅情緒，音樂大師之譽實至名歸。無線電視記者翟月文報道。